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我要解見聞式 V2，而家先睇下我哋嘅見聞式等級幾多。我哋14708，我哋而家快速練一練，練到5000我哋花300練。需要重新入過去。我哋需要轉召器，因為佢需要等50秒先可以恢復翻全部嘅見聞式。我哋係咁轉啦。繼續練。我未練晒添。我發咗模式可以比較快啊。最落嗰啲可以比較少人。我今日會教呢個見聞式 V2嘅，所以你可以睇清楚喎。呢個好快，300下，我而家每次可以俾到20下左右啦。300下入邊俾20下，我可以再入多15次就可以有5000啦。解完之後，因為我每一次玩只能夠玩15分鐘，所以我哋如果解完之後剩翻少少時間，我哋會去獵水。頭先我又我早咗轉好彩有啲人打我，傷害比較低啫。如果唔係，我會俾人俾啲怪打，然後少咗啲獎金。因為我未滿級獵賞咧係好危險。繼續。練到5000我就會翻山海嘅，記住。佢只需要練到5000就滿級㗎。我應該係新手。
我哋繼續，唔想開埋屋啊！哇！哇！我哋執到呢個，我哋執到呢一個野生果實啊！我哋執到火箭野生果實。OK，我哋收唔到，唔緊要啦，揸住粒果實，俾你啦。我繼續。佢嚟咗再嚟咗2次，得未？繼續，我大概仲有6分鐘時間可以玩。你見到有個人喺度。等陣，仲未。撐大概50下，即係我大概俾多3次得啦，俾多4次啦，我哋保險啲。會唔夠時間咯？咁耐嘅？我抄翻，重新入過。OK， 冇事。OK， 頭先冇事，唔使按到機啦。等我一陣。OK， 我又嚟咗次。OK， 俾咗我2次左右。會？點解會無啦咁樣嘅？唔緊要，俾我練。有人打我嘅，應該係我部機喺窒。
OK，我哋5000咯，翻三海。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加入人哋去三海先。呢個應該係三海吧？係，我哋去三海啦。要加油咯！唔係啊，我哋唔係去三海。咁呢個人跟住我冇開歐華佢係都可以元素到變高級過咁多。我哋要快啲啊，剩翻3分鐘啦。哦，好地地，我點解要打佢咧？啲啊！仲有2分鐘啫喎。首先係去嗰個下線，因為啲同佢接咗任務先。應該係嗰邊。死咯！我唔記得。嗰邊。唔記得果籃喺邊。我今次就暫時用5千先，我哋下一集先再解咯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